警方喺2025年10月9號晚進行咗一個叫做黎庭掃月嘅大規模反三合會行動，動員超過600名警察，聯同有組織罪案調查科、三合會調查科、各區刑事單位、機動部隊同埋衝鋒隊，一齊對多個目標處所進行突擊巡查，期間拘捕咗多名涉案人士。呢個行動係警方為咗打擊三合會嘅違法活動，切斷佢哋嘅非法收入來源而進行。警方重申呢個行動係由警務處處長親自訂定嘅首要目標，完全唔會容忍任何犯法行為，一定依法嚴正執法。目標地點方面，警方主要巡查咗桌球室、麻雀館同酒吧呢啲娛樂場所，因為呢啲地方有機會被黑社會利用。警方根據情報，針對呢啲疑似嘅黑社會據點進行全面突襲，成功搜出涉嫌犯罪嘅證據，同埋拘捕多個涉案人等。警方嘅目標係徹底破壞黑社會嘅非法網絡，制止佢哋喺香港社會滋生同蔓延。透過今次行動，可以見到警方喺打擊黑社會犯罪方面嘅高度決心同強大嘅執法能力。佢哋亦都呼籲市民踴躍提供線索，幫助警方更加有效淨化社會環境。警方表示會繼續加強反三合會嘅工作，保持社會秩序同保障市民安全，令香港成為一個更安全、更和諧嘅生活同工作地方。總括嚟講，警方今次派出超過600名警員，密集部署，針對多個疑似黑社會據點做聯合突擊，拘捕咗多名涉案人士，展現咗全面剷除三合會違法行動嘅堅定立場同強大行動力。相信未來警方會繼續推行相關行動，鞏固打擊成果，保障香港社會嘅穩定同安全。